家喺呢度咧有好多嘢咧，我哋可以食喎，仲有啲飼養。不過咧，我哋仲可以釣魚嘅。歡迎大家咧，下次咧再嚟呢度啦。大家可以喺呢度買嘅。呢個係大陸嘅。惠州嘅釣蝦場，係啦。咁你話各位大家睇下我哋嘅蝦，睇下。我哋點樣可以釣嘅？首先我哋點樣可以釣啊？望下。我點樣可以釣咧？睇下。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就係個蝦池。我哋咧就係有啲釣蝦嘅竿，即係啲魚竿。好，跟住點啊？釣完之後，就會有呢啲雞。係啦，就白灼。如果我哋有呢啲，唔係雞嚟㗎，係蝦嚟㗎。如果有呢啲蝦嘅嘢，即係代表係會有 BB 㗎啦。係有啲蝦卵啊，係咪啲蝦？如果有啲好大隻嘅話，即係話佢哋有兩個 BB。拜拜啦！拜拜，拜拜。